阿德啊，你做咩啊？着成咁嘅，你驚浮唔起啊？咁着快嘅。佢老豆話佢今日忌水，咪着啲膠袋嚟防水咯。你老豆係生神仙嚟咩？佢話你忌水忌死噶啦。我老豆就唔係生神仙，不過係生我嘅。喂，話咗你老豆呃你噶啦，又話忌水，又唔見你死咗佢。千祈唔好講啲咁嘅嘢，大家利是啊！拖數講過。變命長咩？係啊，你點知啊？正話嗰條友又係咁講啊！爭啲懟冧你啊！懟冧我，好啊，就呢罐啦！抬你個抬啊，抬你個抬！黐線佬，的士人爛鬼的士！我追到你同你抬過，快啲快啲！趙子龍，子承父業，父債子還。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珍珠姨，衰仔，我有好多個仔啊！老豆，乜你仲記得有我呢個老豆咩？我得一個老豆，點會唔記得啫？歐雲使者實唔會放過你㗎，唔通真係一啲辦法都冇？辦法就唔係話冇嗱，你咪走住啦！小波，咪走住啊！小波，咪走住啊！老豆，有咩辦法搞掂呢歐雲使者？快啲講啊，老豆！想搞掂我？